嚟就哎呀，嗱，我多謝 Golden 先係啦，都係 Karine 啦，尤其是嗰陣時裏面 Karine 嘅宣傳個辛苦啦。我想多謝 Ella， 我好朋友係啊 Stephanie。咁啊，多謝阿七啦。咁仲有係咯，其實仲有好多嘅，即係我囊括晒啦，即係所有我嘅朋友、我嘅同學，係咯，我啲老師，我全部都好想多謝佢哋。好支持你，係喺演藝事業。我都想多謝秋生老師，啱啱太急啦，係咁撩下面，所以點解咧？點解會多謝秋生老師？唔係因為我同佢真係我老師嚟㗎嘛，咁所以多謝佢啦，係啊。係嗱，頭先就電影入邊嘅仔咧就攞咗即係最佳新人嘅獎項啦，會唔會都特別開心咧？可以一齊攞呢個獎？梗係開心啦！我哋即係啱啱嗰辣真係，其實真係好感動嘅，真係啊！所以，而家原來未平復過，原來係咯。輪迴塵間的人，揮之不能，徘徊來生的往生。蒼天慷慨的一盞門路燈，給傷痛引導超脫往來生。又在等分岔的走馬路，泛看人生，大概超出命運。多少的往事終給抱憾險真，將灑脫在心內幽禁，留在這季冬雨台共振。輪迴塵間的人，揮之不能，徘徊來生的往生，還未斷的根，求誰來慰問？仍為抹不開的細塵傷感。輪迴塵間的人，今生可能度化纏繞的半生。隨落葉生根，無用來悲憤，回望在多少遺憾中普渡的眾生，才覺已得到放任。在水邊遊輪，心中有夜，不可告人。在街邊有禪，風中有雲。要去愛人，怕世界教你要用拼勁，叫世界教我要用。
最驚消失，直望着肉身，我至少呼吸，盡量學路軌。凡事如實，成熟是利刃，越被意入侵；誠實是命運，越着墨越密實。有種甩咳。在水邊有輪，心中有翼，不可告人。在街邊有時，風中有雲，要許愛人越不及。越深腳能清唱，變青春。如啞了，來一晚。越不及，越深腳能清唱，變青春。如啞了，來一晚。有請岑寧兒、謝雅怡。